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下呢部全新少女機，唔止個模式唔同咗啊，仲要有個 LED 俾你清楚知道自己用緊幾多度啦，同埋用緊咩模式。Nice。同我哋舊版少女機咧，佢將個功率加大咗，所以你會 feel 到佢輕輕好似吉緊你咁樣。係有少少。呢個叫做電擊穿。咁電擊穿係搞咩？其實都係 EP 嘅一種，佢幫你將啲護膚品咧，好似打微針咁樣，全部幫你打晒落去你個基底層，同埋咧吸收率係超快啊！你見唔見到佢嗰啲毛孔咧收得勁快？咁我哋咧第二個模式，呢個你都可以話俾我知係咩感覺喎？好似幾舒服。幾舒服係咪因為暖暖地？係。因為佢會散發一個微溫熱。啱啱咪同你講，年紀大好容易拋落嚟嘅呢啲。係啊。咁咧呢一部咧係可以幫你搞掂噶。第三個模式佢叫做一個膠原自身，可以針對虎紋位置。我哋喺呢個位打圈做，呢個都係暖暖地嘅啫嘛。係。好睇你配咩精華同埋咩導入機去用啦。最後一個模式，佢係一個震動嘅模式，俾你 feel 下先。佢係一個沖淋巴嘅模式。好多人塊面咧血液唔流通啦，同埋好容易水腫嘅，佢幫你疏通翻個淋巴，甚至乎呢啲位咧好多嗰啲結痂。而家俾你睇下先。靚女啲毛孔係收咗勁多啦，跟住你俾個正面我靚女，佢隻眼咧呢邊係咁樣噶嘛，但係你睇到呢邊係一個月圓彎刀咁樣向咗落去啦，同埋佢塊面係細咗勁多咯，我輕輕多一篤啊，脹嘅呢個位係，所以呢一部機咧，全世界留言個 M 字俾一個最新嘅價錢嚟。